強制舉報虐兒條例已經喺2026年1月20日正式實施，有關嘅25個職業都要受到規管。相關嘅專業人士喺遇到4類情況，包括身體虐待、精神虐待、性虐待或者疏忽照顧兒童嘅情況下，都需要作出強制舉報。舉報嘅方法可以直接致電當區嘅社署服務熱線，或者致電999向警方報告。我哋一齊嚟睇下以下幾個個案。小明啊，你今日嚟揾張 Sir 係咪有啲咩想同我分享啊？想問下你傾下咯，呢排即係俾屋企人打呢排。係俾邊個打？俾阿爸打咯，你都見到啲好多啲一條條嘅痕咯，呢邊都有。其實隻腳都有嘅，但係今日着長褲睇唔到。係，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啊？咦，小美，點解你咁夜仲唔返屋企嘅？我唔想返屋企住啊。但係好夜咯喎。我想留多陣先啊。係咪屋企有啲咩事啊？總之就係唔想咁快返去咯，有啲唔係好識嘅人。係邊個嚟㗎？可唔可以講多少少啊？媽咪啲朋友。係男人嚟嘅。咁佢係咪做咗啲咩令你覺得唔舒服啊？佢成日行得好埋咯，但我又唔係同佢熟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啲其他嘅行為令到你唔舒服啊？早幾日佢嚟我屋企，又喺度睇電視。跟住佢就坐得好埋咁樣。有冇做其他行為啊？睇下電視，佢隻手又摸我隻腳咯。好，我有一個個案啦，咁就係吳太同埋佢個女小美呢，就出現喺度嘅，咁我就會同佢哋有會面。而吳太呢，因為早年先生過身啦，咁所以呢，得返佢哋兩個人一齊喎。今日呢，吳太呢，就嚟到中心，想同我有個會面啦。咁其實呢，吳太每個星期都會嚟揾我傾偈㗎。咁佢今日呢，就有少少同女相處嘅問題，就嚟揾咗我啦，係啦。咁阿女呢，就見到佢嘅手好似有啲傷痕嘅，其實啦個手踭啦、腳踭啦都有喎。咁但係吳太呢，就聲稱話係佢自己唔小心跌親㗎啦，係啦。咁所以嚟到呢個時候，我哋作為社工應該要點做呢？因為吳太其實佢每一次嚟揾我，佢都將佢啲嘢話晒俾我知，我都用咗起碼3年嘅時間同佢建立起呢份信任。如果我舉報咗佢嘅話，佢仲會唔會嚟揾我呢？定係佢根本就冇人可以幫到佢呢？幾多分啊20分咯。20分？我同你阿媽俾咗咁多錢咁多時間你考咁垃圾出嚟？你做咗啲咩嚟啊？我有溫書㗎。你有溫書？溫書會溫到咁嘅樣？咁太難啦。我真係好後悔生咗呢個仔出嚟。你睇下你阿哥，佢而家呈分試科科都90分以上啊！呢啲先係叫有出息，呢啲先係我嘅小朋友嚟㗎。你垃圾都不如。咁我都係你小朋友喎。我唔會認你係我個仔㗎，你躝啦！